Hello，各位電視隊友，今日嚟緊新到 Pokemon，祝大家婦女節快樂，自由自愛自強。Apple 其實一個發財鬼，冇聽我頭先個標風打得咁有語，其實成場都喺度衝緊牌，一路做裝一路衝，好得人驚。咁呢度就應要啦，三個對碰。咁可以點咧？鯊魚幾好啊！幾好啊，幾好啊！試過一個。唔怪他啦，叫認同。哎，平常的点吗？越摸越全了。那你可是大将功了。嗯，怎么那么多番子啊？好辛苦你啊！頭先自己冇得碰啊，咁而家上台同事啦。一拖就中9個冇20分，我喺度發緊牛。做第二鋪。係啊，我喺度諗通咧，又通。佢拍戲唔同啊，起手有一個，好靚噶啦，碰個叫糊，啊碰兩個，一多個佢拍真係碰個叫糊啦。而家拖住呢筒先啦，失筒都得，30都得。冲！你在打个打筒给我干呀？我没有，想着没？打住重張，喂，嘥嘢，啊個糊啊，咁就衝3張咯。走咗隻咩馬咧？大馬。唉，算啦，多謝我嘅，少啲咯，冇7分。第3鋪，扣緊啲得啦，唔做鬼啊！啊，呢鋪好似冇對好豬哦，有個牌啦，睇落好似可以夾死。他想說我要玩 T 了。8筒唔係連住打嘅，所以呢都可以碰一個。唔係我啱啱打嚟睇咯，你係俾段呢個靈活啲。呢度應該係放好黐㗎啦，唔入死鬼啦。想睇前諗好，打隻舊數，但買嚟6數啊，係咪？話嚟就嚟，咁就叫對碰同埋嘅4筒蚊，3張都係衝㗎啦。大家碰你好冇？好啊，叻。有2個3嘅，我繼續出大膽。唉，衝得好啊，咁就接波啦。少少啲冇係5分，5分2分。又翻到紅中櫃啦。打咗啲黑色嘅先。雖然前半場咧嘅價都比較高，但係好似清晰啲。好有劈動風，碰完叫糊，唔碰都叫糊，叫2加4。心情好，冲一张。下家碰到1數，哇！做乜係咁大4數？咁呢度梗係貪講啦，5數唔一定講出去打對風，今日啲險痛嘅4數，報下家先。那我就放虎虎了。虎啊！快啲直播啦！佢哋都碰嚟碰去啦，碰到冇去位度分，令到裝仔啊！真不好意思，主要是有點私人恩怨在，不太會下都同鬼持手有㗎。哇！你嗰日幫我寫，真唔係特登。佢呢場牌點講咧？好新㗎啦，啲番薯，但經驗超過4隻都可以碰出去，而且幾乎鋪破次數都有1次牌。
衝牌，不要我隻塊牌就叫啦。三七索同埋五筒，即刻自摸添。中白哥冇9分，你很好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一索鬼有一個，像有一個我碰唔上。啊呢鋪就長啲啦。叫得比較早，叫2個3喎。太开心了，我想要拿9条。分鐘。红虫，不冲牌还能做什么？我说，你这个给我吧。二筒真係對家嘅戰將嚟嘅，好似次次打二筒佢都講嘅。哦，让我攻你。喺呢度啊？咪喺度咯。哦，你估啦。哦，我係好高嘅。嗯。胡擦炸彈。啊下家暗降咗球徑嘅3筒啦，輸2分啦。我搶你講嘅。哎，超大嘅。怎麼擺？好吧，點算？唉，不行，仲未絕咩？肯定還沒有做。好，那我就平衡一點。一人一個。我最識甩餅啊，摸到少少就都飛佢出去。見過啦。誰知道？拋翻俾個機會我，可以全是反嗰隻。標準嚟到得呢個大跌，我係7分。咁就俾我。點讚關注，馬上暴富。